真係鼓勵唔到啊！今年呢個真骨雕龍其實最出鏡嘅竟然係呢個有光嘅時候佢會着，咁冇光嘅時候咧就一定唔會着。Hello everybody！哇，仆街萬代係咪喺屋企裝個攝像頭嘅咧？我隻 FIS 龍騎啱喺我仔手上粉身碎骨，你馬上整個10周年嘅真骨雕龍騎出嚟，你想誘惑我啊？你慳翻啦，我好愛我啲錢嘅。咁當然啦，循例都要誘惑下你哋嘅。咁啊，真骨雕個朵啊，唔需要過多介紹啦，貴嘅代名詞啊。咁啊，配件方面啦，真正嘅主體無雙赤龍就肯定係冇噶啦。咁啊，盾牌都係冇嘅。咁啊，其他基本都齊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個系列最主要睇服裝嘅細節啦，同埋呢個擬人嘅可動性啊嘛。咁啊，至於其他玩法咧，基本上都大同小異啊。我有龍，你買呢隻，然後擺喺我呢度，哇，真係一個好主意啊！咁啊，然後呢次增加咗呢個透光技術啦。咁啊，其實以前有其他產品都用過嘅。咁啊，原理就係有燈，佢隻眼就會着；咁冇燈就一定唔會着。啊，文西表示正到飛起啊！咁啊，最後又到講錢傷感情嘅環節啦。咁啊，9000日元450蚊左右呢個價，你就應該買唔到噶啦。咁有興趣嘅老細自己記得去留意下咯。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